線嘅物件啊，我哋都好想將佢整翻靚啲，加翻啲裝飾上去喎。今次呢，就將個鐘呢變為一個鬆弛紅嘅時鐘喎。做之前呢，就會用啲輕黏土做晒鬆弛紅啦、小白紅啊、小雞啊，同埋佢哋中意食嘅刀粒啊，咁啊做多幾種顏色添啦。一陣間呢，先將佢放落去咯喎。我想擠咗啲忌廉先啦，圍咗個邊啦，一路慢慢擠，擠到呢將嗰個邊呢都黐滿晒忌廉為止咯喎。首先我對一對啲位先啦，咁啊跟住我放鬆弛紅啊、小白紅啊、小雞啊，咁跟住呢，就將嗰啲刀粒啊慢慢都將佢放上去咯喎。將所有嘅刀粒呢都擠晒上去呢，就完成咗今次呢個鬆弛紅嘅時鐘啦。我仲想呢加多少少裝飾上去，因為呢我覺得咁樣會靚啲嘅。不過加咗上去之後，希望仲睇到幾點鐘返工啦。